石都幾靚。佢啲石 OK 啊，呢一紮石。嗱，記住，如果係個啲屋啊，或者係前景後邊嗰度咧，你一係咧就留少少罅位。一陣間我個畫稿會話俾你睇，一係留少少罅位，好似懸空咗咁樣，咁佢就會覺得咧好似係前後啦，遠嘅。一係咧就淺色，即係等佢淺色咁，就唔好一條黑邊咧黐住咗佢，喺條黑邊黐住咗，咪好似喺嗰個間屋頂嗰度生咗嘢上去咯。你染嘅時候都可以趁佢乾筆嘅時候擦擦佢。即係如果我再噴水得唔得咧？得啊，都得嘅。但係你要記住，又等佢乾喎，乾幾日喎。OK。因為有機會浮翻出嚟，即係睇下你啲墨嗰個膠質係點樣，佢有機會。膠質重啲，佢就冇，即係可能你攤2日佢就已經唔會浮出嚟。但係如果你膠質係即係唔係咁重咧，佢就會再好快脆，有機會浮翻出嚟。我幾個鐘頭啫，因為乾燥啊呢幾日。係啊，跟住噴濕晒都 OK。咁就 OK 啊。係咯。咁可以啊。我試過有師姐佢擺咗有成幾，我諗有1個禮拜2個禮拜。佢俾佢裱畫都浮翻出嚟啊！係啊。不過好彩，即係唔係太過影響咁樣咯。咁我哋誒當啲煙霧瀰漫嗰度少少化咗，由得佢啦咁都接受啊。咁呢個翻去再嚇。係啊，翻去再試下先。咁呢個一樣，呢個都唔使太咩，但係呢個咧就係你用翻呢個方法啦。嗱，其實係你執咗好多啦。順好多啦。係啦，你再去染一染。我翻去試下。係啦，呢啲地方喺佢嗰啲陰影位嗰度，自己再擦，係啦，就唔好擦啦，因為佢遠景喎，呢個近景喎。知道，會慘啲嘅嘛。係啦，咁我花青。呢度可能比，因為呢度太滑溜啊。係。硬淨翻啲先。再咧染完色之後咧，你喺呢啲地方嗰啲交叉位，用原墨去輕輕填一填，你就會發覺佢嗰個立體感會再大啲。OK。你喺呢啲係嘛交叉位嗰個，交叉 OK 點深啲，再會點深少少。好。咁咧呢個上次有冇講過啊？你好似冇上堂。冇啊，係啊。咁咧一樣淡墨啦。然後跟住咧就濃墨啦。咁我哋點嘅時候咧，你譬如有個不過支毛筆係有問題嘅，掉咗啦。係咩？係啊，佢彎嘅個嘴個尖啊，所以有啲怪。嗱，譬如有啲樹枝㗎嘛，咁你咧就首先淡墨喺嗰個，我落淡墨先。淡墨先，唔好太過化啦。你中間再攞少少深啲嘅捽勻佢，最尖端嘅最深色嘅
又再捽一捽佢。係咁嘅時候咧，你會有一種漸進噶嘛，係啊係啊，一個漸進。咁咧你就點周圍點下先啊，再深色啲都冇所謂。點到咁上下咧，你發覺咧佢開始嗰啲水走咗落嚟噶啦嘛，因為深嗰啲走咗啦嘛，係咪印咗落呢張紙嗰度啦？咁咧佢係淡啲嘅嘛啦，可能嗰個效果嗱。如果你覺得佢唔夠淺嘅，你加少少水。咁咧，你唔使等佢乾嘅。就咁點上去，等佢自己發埋一齊。咁佢就有深有淺咁樣發埋一齊。乾咗佢就危險啲。係啦，係咪啊？咁如果你整完之後咧，你一陣間佢乾咗之後，你發覺呢度唔夠喎，咁你又可能整一笪深啲嘅俾佢啊，都得。明白。咁咧就唔使咁樣，因為咧第一你乾啦，係啊。支筆太乾。第二咧你咁樣，你講咁周圍點，但係你點嘅時候，你記住你點落去嘅時候，有陣時係會搭埋一齊，有大點有細點咁，有時搭，有時分開。我亂咁點嘅咋。係啦，如果你咁嘅時候咧，好散啊。係啊。係咪好散？但係你點搭埋佢，有啲搭有啲開，跟住呢個又搭。OK。咁跟住咧，如果你發覺淺色你好灰喎，咁你自己可以加啲，趁佢仲嘅時候加少少深色啲嘅。咁嘅時候佢就化開就會自然咯。明白。好。咁咧。